早晨啊，大家好，嚟到9點17分啦，呢個時間已經開咗出嚟噶啦個市，期指方面咧就睇到咧就開呢個25106啦，即係話低開73點啦，跟住咧國指亦都咧係低開嘅，就低開咧就47點到啦，依家嚟講啊睇到咧73變52啦，就收窄咗少少啦，47咧更加收窄到4.2點嘅啫，見到呢個國指咧嗰個走勢咧就凌厲過呢個行期指噶，亦都咧係我今日個文章想講噶啦，就係國指就係主角嚟嘅，何去何從咧？恒指咧都要睇國指表現嘅，再係私人醒嘅醒財網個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， 咁大家睇到咧恒指方面嘅評估點數咧，而家係跌74點嘅，不如咧大家打開個圖嚟睇下咯噃。睇下究竟有咩玄機啦嚇，國指方面咧，睇翻咧，其實就係首先咧就係打開個國指嗰個圖先啦。呢個圖嚟講咧，就最簡單嘅咧就係俾大家睇咧，就係呢個日線圖噶啦嚇。日線圖嚟講咧，就會睇到咧一個情況咧，就係話而家走出嚟有少少慢嚇，唔好意思。咁咧就係咧會係一個所謂雙頂嘅形態啊。大家睇到咧，其實呢度咧就喺呢個咧頸線呢度咧，睇到咧其實呢度有一個頂啦，跟住咧亦都有第二個頂出嚟咯。基本上咧呢個雙頂咧就係暫時嚟講嚇，就係咧壓住呢個升幅啊。所以咧其實喺呢度嚟講咧，亦都咧睇到呢一個倒轉嘅塔形頂啊，即係太陽底啦，就係暫時咧都超越唔到咧呢個喺8月15號嗰個高位1145啊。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話今次再上去嘅時候咧，就要破呢個1125噶啦噃。因為點解咧？再上去破唔到就3次到頂不破咯喎。咁呢一個走勢咧就睇到咧好明顯咧係弱過呢一個恒指嘅走勢嘅。恒指咧琴日嚟講咧大家都知啦，可以跌百幾點嘅時候倒升百幾，已經破咗咧早排嘅250、250、201啦，去25243，但係國指咧琴日都係升啦，但係竟然都仲未破緊第二個頂個位208都未破，所以咧今日都有人咧去追捧咧國指個升幅，所以恒指跌咧就期指跌咧就國指有啲升，但係咧要注意呢個係一個其實一個長方形通道啦，變咗嚟講咧就頸線嚟講其實都穿過噶，上翻嚟，變咗嚟講呢一個跌落去咧就震咗好多倉出嚟，所以咧反而可以上翻嚟。上翻嚟落到嚟呢度嘅時候咧，亦都咧係有好多倉咧再震出嚟嘅時候先至升，呢個咧就好明顯咧喺度搞緊震倉啊。究竟咧係結算前搞啊，定係結算後咧就冇事咧都要睇㗎吓。不如咧再睇翻個市啦。個市嚟講開咗出嚟啦，跌19點啫喎，相當好啊。本來跌7啊，曾經試過跌成超過100點添嘅試盤時，但係而家嚟講咧好濕碎啦，跌咁少，始終係美國都係升啊。但係呢家期指方面都仍然有41、38點啦跌幅啦，同呢個73點嘅呢個70幾點嘅跌幅咧係有啲收窄咗噶啦。國指方面都係好翻啲啦，所以咧就係睇到呢度先咯。睇下上證綜合指數嘅表現如何咧，先會影響到噶。講到呢度先，聽日再傾，拜拜。